今找離婚。不過就有傳統嘅話唔想離婚嘅，近期落力鋪鋪想齊人之福啊！爭先賽得第六爆喊，李慧詩話：韓國女車神李慧詩喺奧運場地單車爭先賽8強，直落2場不敵德國女警和高出局。慧詩喺之後嘅名次賽僅僅輸俾鍾天使得第6，爭先賽出局，亦代表慧詩喺里奧嘅任務已經完結，星期3會起程返香港。飽受左手骨折困擾，做過好多次手術，教練陳金康都有勸過佢退役，但係周華唔服輸嘅心態，令佢喺養傷階段堅持每日返體院做器械訓練。成功喺12年奧運為香港贏得1塊銅牌，跟住嗰4年，周華玩足所有場地單車賽事，只係為咗自己技術同埋心態上面有突破。有一個空間係可以進步嘅起動隊員，咁如果喺呢一個能力方面進步咗之後，可能對於200米或者正零嘅項目都會比較好咯。銅牌